各位弟兄姊妹早晨。我想嗰個 PowerPoint 嗰個 key 咧嚇。各位弟兄姊妹，你哋好嗎？好感謝神今日能夠有機會同大家喺呢處分享神嘅話語。好多時候我哋問呢個問題，你好嗎？咁咧都唔係一個即係大家好認真去睇對待嘅一個問題嚇。其實我想問下大家，你哋喺2024年過得點啊？好唔好啊？最近咧喺香港喺東南亞咧有一套嘅電影咧係好出名嘅，好多人都留意嘅。我唔知道大家你哋有冇留意呢個電影叫咩名啊？Very good 。咁咧，我去睇呢個電影嘅時候咧，咁我就帶住一個問題嘅嚇。我個問題咧就唔係話想知道咩道教啊破地獄嘅儀式，我覺得呢套戲裏邊咧其實唔係咁深刻嘅嚟到去講到嗰個嘅文化。咁咧我就一路問一個問題，我未去之前咧，我就睇呢套戲之前咧，我就問一個問題，就係點解呢一套嘅電影喺呢一個時候引起咁多嘅共鳴？呢個共鳴唔係只係喺香港，喺台灣啦，喺東南亞啦，其實咧都係有一個嘅共鳴。所以咧，當我去睇呢套電影嘅時候咧，其實我一直咧就去諗下，我想揾個答案。即係咪因為黃子華同埋許冠文嘅緣故咧？但係佢哋以前都拍過戲，但係咧冇今次呢一個咁震撼嘅呢一個嘅共鳴。所以咧，我喺度諗喺度睇嘅時候咧，當然我唔會將成個嘅劇情講晒俾大家聽嚇。但係咧，我就有幾個嘅觀察咧，同埋有幾個觀點咧，或者係可以嚟到去咧同大家嚟到去分享嘅。其實呢一個嘅電影喺呢一個時候咁受歡迎同埋有共鳴咧，係有佢嗰個時代嘅背景。我覺得呢個電影裏邊咧，其實佢刻畫咗喺疫情之後嘅我哋所面對嘅嗰個處境。第一個主題，我覺得係我嘅體會就係話，佢呢一個電影裏邊咧係表達咗一啲咁無助同埋無奈嘅嗰個情況。裏邊有一個嘅主角咧，就係佢以前咧係一個婚禮嘅籌劃師，但係因為疫情嘅關係，佢揾唔到工做咧，所以咧佢就要做死人嘅規劃師，做葬禮嘅。呢個本身係一個好無奈嘅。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喺呢個疫情嘅嗰個嘅期間咧，我哋都係經歷過一啲人生好大嘅轉變。可能喺疫情期間嘅時候，我哋之前有份工嘅，但係喺疫情之後咧，我哋冇咗份工。咁咧，我哋要去想辦法喺呢個新嘅環境裏邊咧，我哋點樣嚟到去活出一個唔同樣嘅一個即係生存啊！所以喺呢個電影裏邊嘅時候，有一部分嘅人就可以產生喺呢一個嘅情景裏邊咧一個嘅共鳴。另外一個咧就係提到就係關於呢個別離嘅嗰個傷痛。喺呢個電影裏邊睇到就係有好多嘅別離嘅，喺裏邊你會見到就係一個媽媽唔捨得嗰個小朋友，你可以見到就係爸爸同埋女兒之間嘅嗰種嘅別離，你亦可以見到就係話有好多嘅喺呢一個嘅葬禮裏邊咧好多嘅別離。其實呢個就係好深刻嘅嚟到去畫出咗，其實咧喺東南亞或者喺香港呢段時間裏邊咧，其實有好多人係離開咗佢哋呢一個香港嘅呢個嘅家鄉咧，去唔同嘅地方。所以咧，大家喺呢一個嘅咁樣嘅一個嘅情緒裏邊嘅時候咧，係揾到嗰種嘅共鳴，就係啊呢段時間我係覺得係咁嘅。可能喺我哋個屋企人裏邊，可能喺我哋唔同樣嘅嗰個環境裏邊咧，我哋屋企都有人咧離開咗，跟住咧去移民到其他地方。咁第三點咧，我覺得就係對現在同埋將來嘅失去信心。喺呢一個嘅電影裏邊呢一個細細嘅插曲咧，就係話咧嗰個主角同佢嘅女朋友咧係唔肯有小朋友咧。點解唔肯要小朋友咧？係因為佢好怕將呢個小朋友生出嚟嘅時候咧喺呢個世上受苦。所以弟兄姊妹，其實我哋所面對嘅尤其係疫情之後咧，直到2004年嘅時候咧，其實就係一種嘅好多個無奈，有好多個無助。其實好多時候，好多人喺佢哋嘅人生嘅嗰個階段裏邊嘅時候，喺呢段時間可能係面對一個好大嘅低潮。所以我問嘅問題就係話，既然係咁嘅時候，呢個電影佢有冇提供一個答案，就係點樣去跳出呢一個嘅循環？當然喺結局嘅時候咧，佢有講過一啲比較係積極嘅説話，但係嗰個都係一個非常之簡短嘅一個嘅交代。佢卻冇講俾我哋聽，卻冇提供到一個答案，就係點樣去跳出呢個嘅困局。
喺今日嘅經文裏邊，耶利米哀歌第3章1到27節裏邊嘅時候，上帝藉着佢嘅話語，卻俾我哋知道就係話，當我哋面對人生嘅低潮嘅時候咧，佢俾我哋睇到點樣去脫出呢一個咧惡性嘅循環。所以我嘅答案就係，我嘅問題就係點樣去跳出呢一個惡性嘅循環嘅時候咧，我嘅答案就係喺聖經裏邊我睇到，因為每一個早晨都係新的，每一個早晨都係新的。所以我今日咧想從3個角度咧同大家嚟到去分享。第一個咧就係話耶利米先知佢寫呢一本書叫做耶利米哀歌。哀歌咧就係話係一個好悲傷嘅一首歌。哀歌咧喺以前嘅文體裏邊咧係通常咧就係喺一個好極度悲傷嘅情形之下咧，係一個群體同埋一個個人咧要表達佢嘅憤怒咧，同埋表達佢嘅失望咧，表達佢嘅無助咧而寫嘅。而呢啲咁嘅題材咧，呢啲咁嘅文體咧，其實唔係只係喺聖經裏邊先有嘅，喺以前已經有㗎啦。所以咧唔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但係耶利米哀歌唔同嘅地方係乜嘢咧？耶利米哀歌唔同嘅地方咧，就係雖然都係喺一個咁嘅情況之下咧，佢寫出嚟呢5章嘅呢一個嘅詩篇，但係佢卻喺呢5章嘅詩篇裏邊咧，俾我哋睇到咧一個嘅出路。所以喺呢處我哋見到就係話喺呢個第3章嘅時候咧，我哋見到咧就係呢個係耶利米先知嘅嗰個嘅人生嘅低潮。但喺呢個人生嘅低潮裏邊，佢點樣係突然間咧係喺個低潮裏邊咧跳出呢一個嘅循環之後咧，佢大聲嘅讚美咧同埋稱讚咧，每一個早晨都係新嘅。先知嘅嗰個嘅低潮係乜嘢咧？就係如果要明白佢嗰個背景咧，就係話咧喺呢個哀歌寫嘅時候咧，佢所要形容嘅一個情景係咩咧？就喺586年主前嘅時候咧，耶路撒冷被巴比倫咧毀滅咗。而耶路撒冷被巴比倫毀滅咗嘅時候咧，其實耶利米先知之前已經用咗40年嘅時間咧，同嗰啲以色列人講咧：你哋要悔改。如果你哋唔悔改嘅時候咧，有一日咧，神嘅審判咧會臨到你哋嘅身上。但係佢講咗40年咧，係冇人聽佢講。而先知一路嚟都知道咧呢一日會嚟嘅。但係當呢一日嚟到嘅時候咧，佢自己都接受唔到嗰個嘅慘劇。因為呢一個嘅毀滅咧，其實咧係對佢嚟講咧係空前絕，即係好空前嘅。所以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殘忍嘅。佢諗唔到佢所相信嘅神咧係一個咁殘忍嘅神。所以話佢會毀滅，佢會審判，但係佢諗唔到呢一個佢所相信嘅慈愛嘅神咧係一個咁樣嘅神。因為上帝毀滅咗啲乜嘢咧？上帝叫巴比倫人嚟到去毀滅以色列，巴比倫比以色列人仲更加衰。上帝卻叫一個更加敗壞嘅國度嚟到去毀滅，嚟到去教訓以色列人，佢接受唔到呢樣嘢。更加重要嘅就係話，上帝應承咗俾佢哋呢個聖殿，呢個聖殿係神與佢哋同在嘅呢個嘅證據，但係呢個時候冇咗。上帝應承佢哋呢一個嘅大衛嘅國度，呢一塊嘅土地，但係呢個土地已經俾外邦人嚟到佔領咗。大衛嘅王，大衛嘅後裔被擄到去呢一個巴比倫，所以佢哋由細到大都喺一個咁樣嘅教育之下，突然間呢啲佢哋所認為安全感嘅地方，所有嘅嘢完全冇咗。所以喺呢一個時候，耶利米先知嘅心情咧係跌到谷底嘅。所以你見到咧喺呢處咧喺第1節到18節嘅人生嘅低潮裏邊咧，呢啲字好細，但係咧我唔盼望咧你可以睇到咧，但係我希望你可以留意嗰個藍色嗰啲字。藍色嘅字講乜嘢？就係你。原來喺呢一個時候咧，耶利米先知同上帝之間嗰個關係咧，已經冇咗嗰種嘅親密嘅關係，已經冇咗嗰一種嘅你係我個主，你係耶和華，唔係。佢同佢嘅關係就係你同我嘅關係。呢個關係係非常之疏離，係非常之隔離嘅，係因為點解呢？因為佢唔知道，亦唔可以想像，即係上帝你嘅應許去咗邊。但係因為你有冇試過喺我哋嘅人生裏邊，當我哋跌入咗一個嘅深淵嘅時候，有一啲不幸嘅事情發生，一啲苦難嘅事情發生嘅時候呢，我哋叫天不應，叫地不應，講得啱唔啱啊？叫天唔知乜嘢，叫地乜嘢，你明我講乜㗎啦嚇。所以呢，喺一個咁嘅情形嘅時候呢，耶利米先至係跌到咁嘅谷底，人生嘅低潮。所以佢稱呼耶和華嘅就已經冇咗嗰個嘅親密。唔單止係咁，我哋好中意嘅詩篇23篇裏邊所講嘅一切嘅嘢咧，佢已經覺得呢啲嘢唔會喺佢嘅身上。耶和華是我的牧者，我必不知缺乏。但係耶利米哀歌話唔係喎，
我哀求求救，他使我的禱告不得上達。他使我躺臥在青草地上，令我在可安歇嘅水邊。他用籬笆圍住我，使我不能出去。他使我的銅鏈沉重。冇晒詩篇23篇嗰啲所謂嘅安慰，因為喺一個水深火熱當中嘅時候咧，嗰個安慰去咗邊呢？他使我靈魂甦醒，為自己的名引導我走義路。係啊，人哋話你引導我走咩路啊？行在黑暗中，擋住我個道。他使我個路彎曲，他使我轉離正路。我雖然行過死蔭幽谷，也不怕遭害，因為你與我同在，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你嘅杖、你嘅竿安慰我。但係耶利米話：你嗰個杖係一個憤怒嘅杖。我遭遇困苦的人，我好似死人一樣，我喺幽暗之處。你在我敵人面前，你為我擺設筵席，你用油膏了我的頭，使我福杯滿溢。你攻擊我，你折斷我，你埋伏我，你使我成為眾民嘅笑話。我一生一世又因為慈愛隨着我，我要住在耶和華的殿中，直到永遠。係啊，你用苦楚充滿我，唔係慈愛。你用苦楚充滿我，你使我遠離平安，我忘記好處，我就說我的力量衰敗，我在耶和華那裏毫無指望。弟兄姊妹，呢個就係佢嘅人生嘅低潮。佢冇咗個家園，佢一路相信個上帝。雖然佢知道呢件事會發生，但係佢冇諗到呢個神可以嚟到去有一個咁大嘅一個毀滅，佢接受唔到。但係因為喺我哋嘅人生嘅生命裏邊，我哋係咪曾經經歷過我哋嘅一啲嘅低潮？我哋人生嘅屬靈上嘅低潮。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去安慰人嘅時候，唔需要擔心嘅，睇嗰個仲慘啦。喺耶利米先知嘅呢一個嘅教導裏邊講俾我哋聽，我哋每一個人所面對嘅苦楚係一個非常之個人化嘅一個。其實我所面對嘅痛苦，我所面對嘅苦楚係冇人可以明白嘅。所以喺外人嘅眼都嚟睇啦，其實唔係咁重要啫，你失戀啫嘛，你冇咗個女朋友咁啫。但係對其他人嚟講咧，失戀冇乜嘢，但係對我嚟講咧係一個天大地大嘅事。所以每一個嘅痛苦同埋每一個苦楚本身，都可以係有機會令我哋去懷疑神同我哋之間嘅關係。所以喺呢處好清楚嘅描述到俾我哋睇到，就係一位先知，卻因為見到呢啲咁嘅事情嘅時候，佢自己本身都失去咗信心，對呢個上帝失去咗信心。我唔知你有冇經歷過呢啲咁樣嘅一啲嘅經歷喺你嘅人生裏邊。如果你有一個咁嘅經歷，你去埋怨上帝，你覺得好唔公平，呢個係正常嘅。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基督徒係人，有情慾，有情緒。我哋唔可以永遠都要讚美神，因為當我哋面對一啲我哋唔可以明白、唔可以了解嘅事情嘅時候 ，it is okay to blame God。我哋嚟到神嘅面前祈禱嘅時候，我哋可以話上帝，點解你會係咁㗎？你同我嘅關係係越嚟越疏遠，你係一個唔守約嘅神。因為你睇。你點解可以允許呢啲咁嘅事發生喺你嘅子民身上？你點解可以允許呢啲咁嘅事發生喺我嘅身上？呢個就係人生嘅低潮，弟兄姊妹。第二點，當耶利米去思考呢啲事情嘅時候，佢越諗就越唔開心。佢話耶和華，呢個時候佢再翻你神嘅面前，佢再稱呼翻佢做耶和華。佢話耶和華神啊，我唔會放棄，我知道你唔會放棄，但係我實在太痛苦。求你，我希望你能夠明白。我同神講，我希望你能夠明白紀念我嘅茵陳同埋苦膽嘅困苦同埋困迫。呢個係咩意思咧？即係換句話嚟講，佢嘅人生嘅苦楚，佢嘅苦難咧，佢嘅體會去到一個好深嘅程度咧。佢話我個苦難好似咩咧？好似茵陳同埋好似苦膽咁。咩叫茵陳？咩叫苦膽咧？茵陳就係話呢啲好苦嘅一啲嘅茶，即係我食親乜嘢都覺得好苦嘅，即係話咧食之無味。因為我對人生已經去到一個程度嘅時候咧，我乜都唔想食，因為咧食親乜嘢我都唔覺得有咩味道。
唔單止係咁，因為我所面對嘅呢個苦難，我唔想面對嘅呢個苦楚咧，去到一個程度咧，我已經麻木啦。苦膽嘅意思咧，以前咧就係苦膽同埋酒咧溝埋一齊嘅時候咧，可以類似麻醉藥嘅嗰個咁樣嘅一個功效。耶穌釘十字架之前，嗰啲士兵咧喺馬太福音裏邊記載咧，就係將一啲嘅呢一啲嘅苦膽加上一啲嘅酒咧俾佢飲，當佢未釘十字架之前，希望可以麻醉佢，但係耶穌拒絕，就係一個咁嘅原因。即係換句話嚟講咧，佢已經就係話，本來有一個苦難，又一個苦難，一個苦難又一個苦難。好多時候你會問就係話，點解會係我咧？點解係人哋活得咁開心？點解咧？就係呢啲苦難咧，又一次又一次嘅發生喺我身上，而每一次發生喺我身上嘅時候咧，我都冇準備好嘅。到最後咧，我已經麻木啦。算啦，上帝，我放棄。得求你紀念我，求你唔好放棄我。佢話：因為我每一次諗起呢啲事情嘅時候，每一次我見到耶路撒冷嘅情況嘅時候，我每一次見到呢啲嘅廢墟嘅時候，我見到呢啲人被擄到去呢一個嘅巴比倫嘅時候，我見到呢個最後嘅一個王西底家咧，佢嘅眼被挖出嚟，跟住咧被擄到去呢一個嘅耶路撒冷去到呢個巴比倫嘅時候，我點樣可以接受我所相信嘅神嘅應許咧？所以佢話：我每一次諗起呢啲事情嘅時候咧，我就越諗越唔開心。呢個就係點解我麻木嘅原因。我每一次諗起呢啲事情嘅時候咧，我就唔開心。但係各位姊妹喺廿一節裏邊咧，一個好奇怪嘅一個轉變。但係佢突然間話：我諗起呢啲事嘅時候咧，心裏就有指望。意思喺20節同埋21節中間咧，係有一個嘅轉變嘅心情。20節嘅心情咧係一個完全係憂悶嘅，係悲傷嘅。當佢睇到眼前所發生嘅事情嘅時候咧，佢繼續去諗呢啲嘢嘅時候咧，佢心裏邊咧就有好多嘅憂悶。但係佢唔諗呢啲嘢，佢諗啲其他嘅嘢。就我諗起呢啲事嘅時候咧，佢就有希望啦。喺一個咁困難嘅情況之下，佢都有呢個希望，有呢個指望。到底呢啲係乜嘢嚟嘅咧？呢個就係跟住22節裏邊所講嘅。但係呢處我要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喺呢一個嘅心情嘅轉換咧，係需要一種叫做心意更新而變化嘅嗰個心情嘅轉換嘅。咩叫做心意更新而變化咧？就係從另外一個角度咧去睇嘢。呢度有一個故事咧，就係話咧有一個爸爸咧，有一日朝頭早咧就去呢一個紐約裏邊咧坐呢一個地鐵嚇，一早起身咧就去搭地鐵，咁咧就喺地鐵站裏邊就上咗呢個地鐵嘅時候咧，就有好多嘅唔係有好多有幾個嘅嗰啲嘅乘客咧喺嗰度啦。咁好早啊，5、6點啊，啲乘客咧其實咧就翻工，但係咧就好想咧瞌下咁啊瞓下覺咁嚇，即係閉目養神咁啊，希望咧到站咪可以翻工咁嘅嚇。咁咧佢都係咧早咧搭呢個地鐵嘅喺紐約。咁咧呢個地鐵車咧去到另外一個站咧就開門，咁咧就好少人，但係咧就入咗嚟咧一個嘅母親啦，一個父親啦，帶住2個小朋友。咁咧呢2個小朋友入咗嚟之後咧就好嘈又尖叫啦，走嚟走去啦，跟住咧又然後即係有時咧就係去即係點啊去騷擾其他啲乘客啦嚇。即係個情形好似咩咧？弟兄姊妹，你有冇坐過飛機咧？飛機有時你坐飛機隔離咧有個嬰孩喺隔離嘅，咁又好嘈嘅。你有冇試過啊？咁你會覺得好煩㗎，係嘛？我曾經見過咧，就係有啲乘客咧，就係見到隔離有 baby 嘅時候咧，佢要求換位嚇。我就冇問題嘅，因為我好中意啲小朋友嘅喊聲，因為我而家係做阿公啦嘛，係嘛？咁我見到啲小朋友喊咧，其實係好開心嘅。即係唔係開心，即係話咧，即係你想辦法點去安慰佢嘅嚇。嗱，當時咧嗰啲乘客咧就係佢哋覺得好 irritated， 好煩，因為佢哋想休息，但係休息唔到。但係其實更加重要嘅係你做爸爸嘅係咪應該識得點樣去好好嘅去管教下佢咧？即係唔需要話點樣管教，即係等佢哋安靜啲好唔好啊？係嘛？因為大家都好煩㗎嘛，即係冇乜公德心，好自私，即係淨係理你自己。但係我哋每一個人都好想休息㗎嘛。但係個個咁諗咧，冇人同呢個爸爸講喎。最後咧，呢個作者咧，佢頂唔順啦，佢就同呢個爸爸講，佢話：哦，呢個2個係咪你嘅細路嚟㗎？佢話係，因為呢個爸爸咧就喺個地鐵車廂裏邊咧發吽竇嚇，望住個天咁嚇，都唔知做乜嘅，一啲都唔負責任嘅嚇。咁咧佢就問呢一個做爸爸嘅就係話：呢啲小朋友咧太嘈啊，可唔可以咧想辦法咧嚟到去咧安定佢哋啊，等佢哋可以唔好咁嘈啊咁嚇。
突然間呢個爸爸咧就轉過神嚟咧，就話：哦，係啊，對唔住啊！點解咧？因為咧呢一個嘅爸爸就話咧：我哋1個鐘頭前咧就係因為喺醫院翻嚟咧，佢媽媽呢1個鐘頭前喺醫院過咗身啦嚇。所以咧呢啲小朋友都唔知道點樣去處理呢啲事，因為佢哋知道媽媽過咗身，所以咧佢哋情緒上咧係有一啲嘅不穩定。各位弟兄姊妹，你睇清楚呢個故事。當你未聽到呢個爸爸所講過嗰句説話嘅時候，你對呢個成個嘅環境，對呢個成個嘅情景，你嘅心情係點？好煩啊，係嘛？好討厭啊！但係當你聽到呢個爸爸講呢句説話嘅時候，你會唔會仲係覺得好煩啊？你會唔會仲係覺得好討厭啊？你唔會啊？點解啊？你想幫佢哋，你想幫佢哋點樣去幫佢哋安靜呢啲小朋友，安撫呢啲小朋友？你想幫呢個爸爸睇下可唔可以有啲咩可以幫到嘅？呢個就係心意更新而變化。各位弟兄姊妹，個環境係一樣嘅，嗰啲乘客係一樣係好攰嘅嚇，嗰啲小朋友一樣係喺嗰處咧係好嘈嘅。但係呢一個時候，因為佢嘅諗法、佢所睇嘅嘢、佢所知道嘅嘢已經唔同咗，所以因為佢所睇到嘅、佢所知道嘅嘢係唔同咗嘅時候咧，佢用一個唔同個角度，心意更新而變化。所以咧，佢睇嘅事情雖然個環境係一樣，但係佢睇嘅事情係完全唔一樣。呢個就係耶利米嘅心情。而且當佢繼續去諗翻以前嗰種嘅苦楚、嗰種痛苦、嗰種唔公平，就係點解偏偏係我嘅時候咧，我心想念呢件事嘅時候咧，我就好憂悶。但係如果我從另外一個角度嚟到去思考嘅時候咧，我想起另外一啲事嘅時候，我用另外一個角度嘅時候咧，我就有呢個嘅盼望。弟兄姊妹，當我哋去面對我哋人生嘅挑戰嘅時候，我哋好多時候就係唔好淨係將嗰啲唔好嘅事咧，繼續嘅嚟到去咧擺喺我哋嘅心裏邊咧，要想用另外一個角度咧去諗，我哋嘅心裏咧就有指望。呢個就係耶利米佢所教導嘅，我哋一個好重要嘅功課。咁佢諗啲咩事咧？佢話每一個早晨都係新嘅，喺22到27節。22到27節裏邊有2個主題。第一個主題係咩咧？就係22到24節。呢3節係講緊同一樣嘢，佢用唔同樣嘅方式去講一樣嘢。講咩咧？耶和華係有諸般的慈愛，希伯來文叫 Hesed。呢一個字好難翻譯㗎。你好難翻譯喺中文，你又好難翻譯喺英文，因為慈愛係唔能夠表達到 Hesed 呢個觀念。其實咩叫做 Hesed 咧？咩叫做慈愛咧？原來慈愛裏邊包括有呢個嘅不斷絕嘅憐憫，有呢個上帝嘅信實，同埋神是我的份。呢個就係個 Hesed。即係換句話嚟講，就係話當耶利米將佢嗰個嘅整個個中心，由佢所見到嘅嚟到去轉移到一個佢所知道嘅，佢心情就完全唔一樣。佢有一個心意更新而變化。佢所見到嘅係一啲非常之不如意嘅嘢，但係佢知道佢嘅神係一個信實嘅神。佢知道佢嘅神係一個有諸般嘅慈愛嘅神 Hesed。而呢個有諸般嘅慈愛嘅神係一個點樣嘅神呢？首先佢係有一個憐憫嘅神。呢個憐憫係唔斷嘅。呢個憐憫係咩意思呢？憐憫嘅意思咧就係好似一個嬰孩喺佢媽媽嘅肚腹裏邊，一直到佢出世咗，一直到佢長大，喺整個個過程裏邊，由佢最無助嘅慢慢長大成人嘅時候咧，媽媽對佢個保護同埋看顧。上帝嘅慈愛係佢唔會斷絕，喺我哋最無助嘅時候，佢唔會離開我哋嘅。呢個就係憐憫。呢個就係耶利米對呢個上帝嘅認知，佢對呢個上帝嘅認識。上帝你係慈愛嘅，因為我無論喺我最無助嘅時候，你都唔會放棄我。就好似媽媽，大部分都唔係全部，大部分嘅媽媽係唔會放棄佢自己嘅孩子嘅。唔單止係咁，你嘅誠實係極其廣大。誠實嘅意思就係話，我雖然喺眼前睇到話上帝好似唔遵守你自己嘅約，但係唔係㗎。上帝嘅意念高過我嘅意念，但係我可以知道就係佢嘅誠實係好廣大嘅，佢一定會完成佢所答應嘅，佢所應許嘅。更加重要嘅係耶和華係我嘅份，
我個份係乜嘢呢？有兩個意思，一個呢就係嗎哪。喺舊約裏邊，以色列喺曠野嘅時候，上帝就用嗎哪供應佢哋，但係呢，佢哋只係可以收取當日所需，第二日朝頭早又再去收取。所以上帝係會供應佢哋嘅，每一日早上都會供應，佢係唔會斷嘅。另外一個就係當利未支派佢哋冇分到呢個地嘅時候，耶和華講：你唔需要有地，你唔需要，我係你嘅地，我係你嘅產業，你係我嘅份。你嘅安全感喺我嘅身上，唔係喺呢啲嘅地裏邊。所以上帝嘅呢一個嘅 hesed， 呢個嘅慈愛，係包括咗我哋無助嘅時候，佢對我哋嗰種嘅不斷絕嘅嗰種嘅帶領，佢一定會誠實嘅嚟到去完成佢嘅應許，佢係好廣大嘅。同埋我哋嘅安全感係喺佢嘅身上，就好似嗎哪咁，佢不停嘅供應我哋，所以每一個早晨都係新嘅。每一早晨我哋朝早起身嘅時候，我哋就可以見證到上帝嘅恩典，因為我哋仲有生命嘅氣息。所以喺22節裏面佢話：我們不至滅亡。所以耶利米喺啲處佢見到就係話，雖然呢個情景係非常非常之嚴重，但係未去到更嚴重，因為上帝嘅保守，我們不至滅亡。所以上帝嘅憐憫、上帝嘅慈愛是何等嘅廣大。喺呢個時候，當我哋將我哋嘅眼睛專注喺上帝嘅呢一個嘅慈愛嘅時候，我心想起這些事，我就有指望。因為我哋指望唔係喺出邊嘅環境，我嘅指望喺呢一位上帝嘅身上。第二段25到27節係另外一個主題，呢度講緊上帝係好嘅。凡等候耶和華、心裏尋求他的，耶和華必施恩給他。The Lord is good， 上帝係好嘅。人仰望耶和華係好嘅。在幼年嘅時候，我哋面對一啲嘅苦難都係好嘅。好呢一個字係 flourishing， 豐盛。flourishing， 好呢個字係一個豐盛。所以咧，當我哋將我哋嘅眼睛擺喺上帝嘅身上嘅時候，上帝要我哋過一個豐盛嘅生命。無論係順境，無論係逆境，神都俾我哋有足夠嘅力量去過一個 flourishing life， 一個豐盛嘅生命。我哋喺教會裏邊都一直嘅講緊呢個豐盛嘅生命。呢一個嘅豐盛就唔係話我哋順境嘅時候，當我哋逆境嘅時候，當我哋不如意嘅時候，呢個豐盛係隨著我哋嘅。因為呢個係上帝創造萬物嘅時候，看一切為好，我哋係佢個創造物，所以佢會俾我哋豐盛嘅生命。因為佢嘅慈愛，因為佢嘅信實，因為佢嘅 hesed of love， 我哋能夠經歷，亦能夠擁有一個豐盛嘅生命。所以當我哋將我哋嘅眼目擺喺神嘅呢一個嘅本質上嘅時候，弟兄姊妹，每一日都係新嘅。所以神嘅本質係乜嘢呢？神嘅本質係神是一個慈愛同埋憐憫嘅神，一切都係好嘅。當我諗起呢啲事嘅時候，我心裏就有指望。唔好若果可以，我哋唔需要再繼續嘅嚟到去將淨係諗翻以前同埋嗰啲唔好嘅嘢。但係點樣喺呢個過程裏邊嘅就諗起上帝嘅慈愛同埋上帝嘅憐憫，而上帝係好嘅，神係好嘅，係值得我哋嚟到去信靠嘅。當我諗起呢啲事嘅時候，我心裏邊就有指望。當我心裏邊有指望嘅時候，每個早晨都係新嘅。每一朝早你起身，你有生命氣息，你見到呢個咁漂亮嘅早晨，各位弟兄姊妹，記起上帝嘅憐憫，記起上帝嘅好。當我哋諗起呢啲事嘅時候，我哋心中就有指望。每個一個早晨都係新嘅。我希望2025年嘅時候，弟兄姊妹，我哋可以嚟到去思考呢一方面，就係喺2025年嘅時候，除咗係你要減肥啊或者咩嘢之外呢，讓我哋嚟到去思想一下，每一個早晨都係新嘅，因為呢一個嘅神同我哋嘅關係係一個守約嘅關係 ，it's a covenantal relationship， 唔係一個 transactional， 唔係一個交易嘅。咩叫做守約嘅關係呢？守約嘅關係嘅意思就係話，我哋可以背叛神，
我哋可以唔信靠神，我哋可以埋怨神，但係我哋嘅神嘅慈愛同埋係好嘅咧，佢係永遠都會守住佢自己嘅約嘅。呢個係一個守約嘅神。神嘅守約唔係睇下我點樣，神嘅守約係因為神本身係慈愛嘅，神嘅守約係好嘅。希望2025年嘅時候，我哋可以經歷呢個上帝嘅恩典。我唔知道大家弟兄姊妹有冇見過呢一個嘅邀請卡？呢個就係我哋教會經歷上帝嘅憐憫、上帝嘅慈愛同埋上帝嘅好。其實我哋嘅教會喺呢一個嘅邀請卡咧，其實係當時咧我哋呢一個嘅禮拜堂，我哋建立好咗之後，我哋邀請弟兄姊妹一齊嚟到去慶祝神嘅作為。但我哋喺呢個禮拜堂嘅時候，我哋經歷咗好多風風雨雨。其實好多弟兄姊妹未必知道咧，就係話呢一個禮拜堂嘅呢個地方咧，其實開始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冇諗過咧要喺呢度咧起呢個禮拜堂嘅。當時咧教會咧係賣咗一個喺呢個地方賣咗一個嘅呢個地方咧，咁本身係有啲建築物，嗰啲建築物咧係有人住嘅，所以要拆咧其實咧係唔係咁容易嘅。但唔單止係咁咧，教會當時咧就係大家對於喺邊度建立呢個新嘅禮拜堂咧，其實有好大嘅分歧。所以咧，我哋用咗好長嘅時間咧喺出邊咧，喺好多個地方咧去揾一個禮拜堂。好多時候咧，我哋以為揾到啦，好開心啦，到最後咧就係失望。最後咧就係揾到一個非常之適合嘅地方咧，喺 San Bruno， 喺一個殯儀館隔離，非常之好嘅地方，因為個禮拜堂咧係好靚嘅，所以咧好適合嘅。但係咧，中文堂嘅弟兄姊妹話咧，其實唔係咁適合啩，係嘛？即係喺殯儀館隔離，即係做敬拜嚇。所以咧，我哋都冇。但係咧喺當中咧有好多個分歧，好多個爭拗，各位弟兄姊妹，有好多個失望，有好多個無助。但係上帝係一個又慈愛又恩典嘅神。到最後咧，我哋就決定用呢個地方，因為呢個地方當初我哋非常之唔睇好呢個地方咧。有一班嘅即係我哋開會友大會嘅時候咧，我哋話要將呢個地方賣咗佢啦，因為都做唔到啲乜嘢嘅。但係上帝嘅意念高過我哋嘅意念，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我哋睇到就係我哋人好多嘢我哋睇唔清楚嘅。但係當我哋去諗起，我哋知道我哋嘅神係一個點樣嘅神嘅時候，所以每一次你哋呢個地方敬拜嘅時候，你就見證到神嘅呢一個信實。當我哋話要喺度起呢個禮拜堂嘅時候咧，就可以起嘅咩？唔係嘅，因為三藩市咧好麻煩嘅，即係話你要將嗰啲嘅有 rental unit 咧，全部咧拆咗之後咧，其實係一件好大件事嚟嘅。所以我哋申請准證嘅時候咧，其實咧係面對重重嘅困難。全世界人都同我哋講咧，其實冇可能嘅，甚至批准我哋做批准決定嗰啲人咧都話咧你冇可能嘅。但係神嘅意念係高過我哋嘅意念㗎。所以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當大家都覺得係冇可能嘅時候，但係神卻俾我哋睇到佢個作為係大過人嘅作為。最後我哋就攞到呢個准證，當中嗰種嘅辛苦同埋嗰種嘅心情嘅起起伏伏，其實好難用筆墨嚟到去形容。但係我哋見到就係話，當呢一個嘅准證攞到嘅時候咧，嗰種心中嘅嗰種嘅開心咧係好難去形容嘅。各位，呢個就係Sunset我哋教會裏邊所經歷嘅呢一個每一個早晨都係新嘅恩典嘅呢一個嘅恩典。當我哋攞到准證嘅時候，呢樣嘢你問阿 Victor 最清楚噶啦。我哋喺呢個禮拜堂嘅時候咧，其實唔係一帆風順，曾經去到一個程度咧係要停工嘅，可能都唔會起落去噶啦。係因為有一個好大嘅分歧咧，就係關於呢一個禮拜堂底下嘅停車場。因為喺禮拜堂底下嘅停車場咧發生咗一啲嘅事。所以咧，嗰一班嘅弟兄姊妹負責嘅時候咧，佢哋有唔同樣嘅意見，因為咁嘅緣故咧，所以我哋停咗一排嘅工。甚至係因為個意見唔合嘅時候咧，到最後咧佢要退出。但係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咧，教會係好無助，因為唔知道應該下一步應該點走，就好似耶利米先知嗰種嘅心情。但係上帝係有憐憫嘅，有慈愛嘅，上帝係好嘅。我哋將呢件事交到俾神，到最後就解決咗嗰個工程。弟兄姊妹，喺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我哋見證到上帝嘅慈愛，見證到上帝嘅恩典。雖然我哋面對重重嘅困難，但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見到弟兄姊妹嘅同心。
弟兄姊妹嘅同心係大家落手落腳去參與喺每一個嘅中英文堂、英文堂一齊參與喺教會嘅呢個建堂嘅過程裏邊，各方面嘅大家用佢自己嘅專業嚟到去奉獻俾神。更加重要嘅就係喺我哋整個嘅奉獻裏邊，我哋需要籌一筆嘅錢，我哋要求弟兄姊妹嚟到去奉獻。我唔記得幾多，可能係300幾萬嚇，David 嚇3.2、3.7。我哋要求弟兄姊妹奉獻。咁我哋都嘈咗一大輪嘅當時，就好唔好同銀行借錢啦？好唔好啊？咁啊，到最後咧就係憑着信心，咁我哋就話唔借錢啦，向弟兄姊妹奉獻。當我哋一報告咗叫弟兄姊妹奉獻嘅時候，各位弟兄姊妹，嗰啲奉獻咧就好似雪花咁樣飄嚟，即係收到好多個奉獻，收到一個程度嘅時候，我哋覺得已經夠啦。所以咧，我哋同弟兄姊妹講：你哋唔好再奉獻啦。好少見到教會係咁嘅，因為我哋已經夠啦。我哋見到上帝嘅恩典，感動到弟兄姊妹已經夠啦。所以咧，我哋就同弟兄姊妹話：你哋唔好再奉獻俾呢個建堂呢度啦，因為我哋已經夠。喺呢個整個嘅過程裏邊嘅時候，我哋教會係經歷咗一個咁偉大嘅一個嘅時刻，係因為我哋見到上帝嘅呢一個嘅慈愛同埋呢個憐憫，同埋上帝係好嘅。當我哋諗起呢啲事嘅時候，我哋心中就有指望。就係每次我諗起呢啲事嘅時候，就係話上帝喺呢一個地方擺喺呢間教會，一定有佢自己嘅目的，同埋有佢自己嘅旨意。而我哋弟兄姊妹最主要嘅就係揾出上帝喺呢一個教會裏邊所設下嘅嗰個嘅使命。我哋跟從呢個使命喺呢個地方嚟到去為神做鹽做光。呢個就係Sunset Church。我哋係經歷過呢個神蹟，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唔記得咗，就好似以色列人咁喺曠野裏邊經歷咗上帝咁多嘅神蹟，但係佢哋都埋怨神。但係我哋Sunset教會係經歷咗好多上帝嘅神蹟，呢一個神蹟係點講啊？係一個空前嘅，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唔記得咗。好多時候我哋就係諗起嗰啲唔好嘅事，但係我哋冇諗起就係話神係我哋呢間教會嘅帶領者。所以我哋喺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我哋真係經歷過呢個關鍵嘅時刻，我哋見證到上帝嘅慈愛同埋上帝嘅好。當我諗起呢件事嘅時候，我哋嘅心中就有盼望，而我哋就可以讚嘆同埋讚美每一個早晨都係新嘅。所以跟住落嚟喺2025年嘅時候咧，弟兄姊妹希望咧你可以嚟到去，除咗話你許願咧要去做一啲嘅然後減肥啊或者係節食啊嗰啲咁嘅嘢之外咧，希望弟兄姊妹可以去紀念、去體會，其實神喺我哋生命中嘅帶領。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我自己做嘅咧，就係一個個人嘅大事記，關鍵嘅時刻。我將我一生咧，都係好似講到差唔多，我就嚟要唔喺度，唔係嚇。即係我嘅一生就係話由我開始到而家咧，我一啲比較重要嘅時刻咧，我就寫咗落嚟，記載咗落嚟。你唔需要知道入邊寫啲乜嘢嚇。即係我話我嘅祖父母到今日，我做咗 grandparents， 我將呢啲大嘅事蹟咧，全部列晒出嚟。當我列咗出嚟嘅時候咧，我有3種嘅顏色。藍色咧就係有好同埋有開心又唔開心嘅時刻。紅色咧就係唔開心嘅時刻，黃色咧就係開心嘅時刻。喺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當我嚟到去睇翻轉頭嘅時候，我唔開心嘅時刻係咩咧？呢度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唔開心嘅時刻咧，就係有一段時間咧，我喺新室做長老嘅時候咧係好唔開心嘅。唔係而家嚇，係前一排，即係好成10幾年前啦嚇。唔係，因為嗰陣時係面對一個教會面對好大嘅挑戰，但係又好開心嘅。因為喺呢度咧可以嚟到去服侍弟兄姊妹係好開心嘅。呢個係一個 mix， 所以我俾咗藍色。但係咧，例如我結婚嘅時候我好開心嘅，我做 grandparent 我好開心嘅，我媽媽過身我係唔開心嘅。所以咧，當我將呢個圖畫列咗出嚟嘅時候咧，我睇翻轉頭嘅時候，各位弟兄姊妹，其實喺我哋嘅一生裏邊嘅時候咧，神嘅手都喺度嘅。無論係我開心嘅時候，無論我唔開心嘅時候，無論我有開心唔開心嘅時候咧，但係當我而家嚟到去睇翻轉頭嘅時候咧，各位弟兄姊妹，若果冇上帝嘅恩典，唔係因為上帝係好嘅時候咧，係施恩嘅神嘅話咧，我係冇辦法去經歷呢啲嘢嘅。其實呢個咁樣嘅對於個人嘅呢個時記大時記同埋關鍵時刻嘅嗰種嘅思考咧，其實好重要嘅。
因為好多時候，當我哋面對苦難嘅時候咧，我就會將好多嘢睇喺嗰件事係即係天大地大嘅事。但係喺整個我哋嘅人生嘅歷史裏邊，喺我哋整個人生嘅過程裏邊嘅時候咧，其實神嘅恩典喺我哋嘅生命裏邊㗎。希望弟兄姊妹可以喺今年咧，可以嚟到去思考呢樣嘢，俾自己一啲嘅時間，係記錄呢一個個人嘅大事記同埋關鍵嘅時刻。另外一樣嘢就係耶利米唔係着眼於佢所睇到嘅，係佢所認識嘅。教會咧，我哋有即係有目標嚇，希望弟兄姊妹咧能夠去認識神。當我哋更加認識神嘅時候，我哋就能夠對於前路咧係更有信心嘅。所以咧，我哋日落嘅異象咧係榮耀神，藉著福音更新嘅大能咧，使萬民成為門徒咧，從本市直到地極。呢個係我哋嘅異象，我哋嘅使命。所以喺今年咧，我哋有幾個嘅目標，希望弟兄姊妹都嚟到去參與。呢啲目標咧係關於傳福音嘅，呢啲目標咧係裝備嘅，呢啲目標咧係宣教嘅。呢啲唔係一啲嘅活動，係透過呢一啲嘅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參與嘅時候咧，最主要嘅目標係點咧？係幫助我哋認識神，認識呢位有憐憫嘅、有慈愛嘅神。你知道佢係一個好嘅神。當我哋透過呢啲嘅幫助去認識上帝嘅時候，我哋心中就有指望。而每一日早晨都係新嘅，所以各位弟兄姊妹，盼望我哋能夠喺呢新嘅一年2025年咧，我哋可以一齊嚟到去思考，我哋2025年點樣去體會、點樣去經歷上帝嘅慈愛同埋上帝嘅好，藉着人生嘅大事記去檢討神點樣帶領我哋，藉着喺教會裏邊嘅參與去認識我哋嘅神。因為我哋嘅神是我哋嘅避難所，係我哋嘅力量，係我哋患難中嘅幫助。我哋要讚美同埋歌頌佢。弟兄姊妹，我哋一齊起立，我哋唱呢一首回應詩，好嗎？